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am 啊。咁啊，今日介紹錦輝苑一個392尺嘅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嘅開則咧，一邊係客廳，一邊係飯廳，同完全前面嗰隻則咧有啲唔同嘅。大家參觀下單位入邊嘅間隔先。好啦，而家我就企咗喺大門中間啦。正常如果我哋入到一間新嘅居屋咧，都會係一個直廳。一個直廳裏邊一個眼鏡房咁樣啦，或者一個直廳一邊係呢兩邊係房間啦。咁呢一隻則有啲咩唔同咧？第一個裝修都幾潮嘅，擺設都幾型嘅。呢間屋我而家由呢邊影過嚟，呢邊係客廳，呢邊係飯廳。一啲好潮嘅擺設，哇！呢啲我都好中意，真係。好啦，呢個櫃後邊係衣帽間、洗手間、廚房。好啦，我依家咁介紹。咁啊，首先去到主人房先啦。咁啊，主人房景觀咧就望翻去西貢方向。咁啊，前面係學校嚟嘅，做咗分體式冷氣。客廳擺咗一張可以3個人坐嘅梳化，小朋友房，咁啊做咗張細嘅碌架床俾佢。好啦，呢個就係飯廳啦。飯廳擺咗鋼琴、書櫃。好啦，嚟到廚房，廚房就比較原裝少少啦。除咗個地板鋪咗之外咧，做咗個灶頭啦，加咗個蒸焗爐啦，洗機擺喺廚房啦，雪櫃擺喺廚房啦。洗手間咧就比較原裝啦，原裝房署交樓標準，冇乾濕分離，有窗，加浴室寶，跟住一個小嘅衣帽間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興趣，可以 call 我 Sam，電話係9092703290927032，等你電話。